好冇啊？好雨啊！唔該。哇！我想買副太陽眼鏡啊！你揀啲生果。我陣間過嚟揾你啊！隨便睇下。小姐，你對眼生得咁靚，戴住副咁大嘅眼鏡咪遮晒咯？係咩？嗱，試下我揀呢副。點啊？啱噶啦，又襯你膚色，又襯你面型，你睇下，係咪？幾多錢啊？難得你咁中意，送俾你。咁點得㗎？我哋有緣啊嘛。誒，試埋佢啊！呢條裙都幾靚噶，送埋俾你啊！啊，唔得，咁你咪聽執笠。入得個鋪頭就係我朋友啦，當見面禮啊嘛。嚟，試下佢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哇，你睇下，襯晒你副眼鏡，fit 晒你副身材。買咗生果啦？啲人真係無聊啊！唔係呀，佢送咗條裙俾我，仲有副太陽眼鏡都唔收錢喎。小姐啊，我今晚喺卡拉 OK 等你啊。好啊，睇下點啊？你要嚟啊！我今日好想唱歌俾你聽啊！拜拜。好口渴啦。乜你今晚真係想落卡拉 OK 咩？或者咯。你諗住去啊？睇到時冇 mood 咯。你會唔會第一晚識一個男仔就同佢做咩啊？咪咩咯？如果嗰個人我中意嘅，又氹得我開心，我諗我會㗎。想做就去做，仲要出力做添噃。喂，你成日錄音，究竟錄啲咩啫？我錄音當寫日記㗎啦。咦？咁有冇我份㗎？你嗰啲未錄喎。哎呀，就講就有料到喎。個男人邊個嚟㗎？講你都唔識㗎啦。你錄低同邊個男人上過床，係咪驚住唔記得啊？你講咩啊？乜你個人咁㗎？你究竟想點啫？費事同你講。你真係着呢件衫去聽個僆仔唱歌啊？着上身好睇冇壞㗎。你係咪今晚一定要去啊？本來就唔去嘅。